而家咧，特朗普就改變咗紅藍白卡醫療保障。如果你唔係退休年齡以上咧，你每6個月你要提供到你係揾緊工嘅。呢個改變會唔會有啲大公司走啊？我對呢啲億萬富翁嘅同情咧好少，我更加對打工仔、小商業、小業主，我對佢哋嘅同情心更加多。成個國家，呢個係一個時候，我哋去改革我哋嘅稅收制度。好啦，今日咧我哋亦都係講一個 topic 啦。三藩市咧就會 upcoming 有個叫 Measure D 啦。咁啊，我哋咧就叫做 CEO Tax。咁今日咧我哋有三藩市嘅市參事 Connie 咧嚟到咧，就大家去解釋一下，即係講清楚呢個 D 提案究竟係乜嘢啦。咁啊，亦都好多謝過嚟啦。咁啊，你都 run 緊 Congress 啊，咁啊，國會其實run for 呢個 position 都好忙。多謝。咁啊，雖然咧係競選緊國會議員，但係我仍然都係三藩市市參事啦。咁亦都係三藩市嘅財政會員嘅主席。咁所以咧依個D 提案咧，所謂嘅富豪稅咧，的確對我哋三藩市嚟講咧係好重要嘅。咁聽起嚟講咧，就係一啲大公司同埋一啲CEO 嘅問題啦。咁但係咧，可能咧會對一啲三藩市嘅小商業啊，或者普通人咧都會有影響嘅喎，或者有啲改變嘅喎。咁究竟依個稅點樣會即係點樣會 impact 到我哋？係咁啊，喺三藩市嚟講咧，呢一個所謂嘅富豪稅，咁英文亦叫做 overpay CEO tax， 即係話你嘅總裁啊係超過個人薪咧係超過佢嘅嗰個員工咧係中等收入嘅員工嘅100倍以上。咁但係呢啲公司咧一定要係有1000個員工以上啦。咁兼且呢個公司嘅每年嘅收入咧係超過1 billion。即係10億，係啦。咁啊，我都有 look up 過嘅。咁啊，三藩市大概而家有250間呢啲咁嘅大公司啦。咁樣，咁啊嗱，咁啊好多人就話聽到 CEO tax 啊，咁啊以為係究竟佢係收緊 CEO 個本人嘅收入稅啊，或者係點樣去用一個好簡單嘅方式去再講一講咧？咁啊，基本上其實呢啲大型嘅公司咧，先至要俾呢個稅嘅。講好真嗰句，即係喺唔單止喺三藩市或者加州啦，成個全國性，你呢啲億萬富翁咧，俾我哋呢啲打工仔咧，相比嚟講，俾嘅稅啊，仲要低。喺全國性嚟講，呢個係好真嘅。呢個成日都聽到㗎，係亦都係真嘅。咁啊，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睇得到唔單止係咧，特朗普總統喺上年嘅時候咧，佢通過咗所謂英文就叫做 HR1，係佢呢個法案啊，係特別咧批准俾呢啲億萬富翁咧免稅啊，兼且又減稅啊，即係佢哋公司咧亦都減咗稅。咁我哋就話好啦，你減稅都唔緊要啦，但係佢問最大嘅問題，佢又減埋我哋嘅醫療保障，又減埋我哋嘅公共教育，然之後唔單止咁，仲攞咗呢筆錢去打仗。咁喺可想而知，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你睇到小商業又要已經俾海關稅，即係海關稅已經加咗好多啦。咁啊，三藩市咧比起好多地方嚟講，已經生活已經稅即係費用已經好高啊！呢個係支撐唔到嘅。咁所以可想而知咧，喺特朗普削減我哋醫療保障、削減我哋教育嘅時候，咁就希望能夠喺當地三藩市呢啲億萬富翁、呢啲大型嘅企業能夠幫我哋俾翻多少少。咁其實喺維資嚟講咧，就只不過係1%。1%，OK， 咁嗱，咁100倍嘅薪酬嘅差距係點計算咧？嗱，即係俾個好簡單嘅 example 就係話，仲要呢樣嘢仲要係唔係淨係三藩市嘅員工喎？佢仲係海外或者只要你間公司喺海外或者第二個州係有即係成個公司，咁你就拉個中等嘅人工，譬如OK，當依家公司嘅中等人工係簡單啲講句啦，6萬蚊咁樣啦嚇。咁啊，即係100倍，即係如果個 CEO 係揾緊600萬，咁佢咧就會以上係啦。咁咧係咪咁樣就扣嗰個600萬嘅稅啊？定係將每一個點樣計算呢個數字咧？即係話係佢 1% 佢嘅$1 billion，佢嘅 gross receipt 睇翻三藩市嘅 gross receipt。OK， 咁嗱，你講到 gross receipt 啦，咁我哋好多人都
唔明 gross receipt 咁，我哋又好簡單咁講一講啊。gross receipt 咧其實係一個公司嘅本身嘅總概嘅收入。總概嘅收入係啦，即係唔係 revenue，即係唔係賺錢啦。即係譬如依間公司係可以賺嘅錢，可以賺嘅錢係10億咁樣，但係就唔係講個 cost。即係唔會減咗嗰個成本，即係嗰個總共收入，就係1%。哦，OK。誒經濟係翻三藩市嘅，經濟係分三藩市嘅。OK。咁嗱，表面上都就同 CEO 就攞緊 CEO 自己嘅 paycheck 咁攞出嚟啦。咁佢話：但係呢啲係向公司個盈利嚟收嘅喎。但係我覺得係同個 CEO 收喎。你如果要求一定要係你嘅收入、你嘅薪水係100倍以上。係啊，但係你可以決定，咁都係100倍以上，可以嘅。同埋就係嗰個即係佢係嗰個係 gross 嗰個 receipt 啊嘛。係，但係我當然可以話俾你聽，我對呢啲億萬富翁嘅同情咧好少。我嘅同情心其實好多嘅，就得250個。我係啊，250個。但係250個 under 1000個員工其實係好多㗎。即係超過1000個員工，其實呢一個公司個嗰個影響力係好大啦，可以咁講係啦。咁但係亦都係因為咁樣，我可以話俾你聽，我更加對打工仔、小商業、小業主，我對佢哋嘅同情心更加多。因為如果唔係呢個稅收從開始，其實唔單止係今日呢個啲提案，我可以話俾你聽，喺我個角度嚟講。三藩市、加州成個國家，呢個係一個時候，我哋去改革我哋嘅稅收制度。呢個係一個時候係就話，哇！我哋啲打工仔，我哋啲小商業，我哋啲小業主，俾嘅稅仲多過呢啲億萬富翁，係咪應該時候應該係改變咧？係應該時候係改革啦。對小商業嚟講，或者中型商業嚟講，係有少少複雜啦。係少辛苦啊！即係人都話啊，做生意可能會喺隔離個埠做生意可能 easy 少少咁，其實亦都需要改變嘅，呢個亦都係啱嘅時候啦。咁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啦。如果我有選擇，通常我都有嘅啫。好多嘅時候，因為我好 lucky 啦嚇，我好幸運嘅就住翻喺力治民區。如果你問我嘅話，我會隨時會去翻我嘅新美華去買餸，多過我去 Safeway 度買餸。當然，亦都係三藩市嘅 uniqueness。好多人都唔明三藩市一個咩地方，其實我都係嘅，我未離開過三藩市。matter fact 喺度大可以咁講，咁嗱，官方咧估計咧每年可以增加到2.5億至3億嘅預算啦。但係咧 controller 都提醒嘅就話，咁呢啲咁嘅收入可能咧因為經濟啊企業咧嘅搬遷啊，令到嗰個即係嗰啲高層嘅薪酬會改變。即係佢意思即係話佢驚話呢個改變會唔會有啲大公司走啊，或者搬去而家前一排都聽咗好多啦，或搬去鄰近嘅地方，或者甚至去到 Texas， 我哋都聽過。咁會唔會佢哋會做一啲嘢，會令到避免咗呢件事咧？其實我覺得咧，其實咧好多高科技公司咧，其實不斷嘅就咁投資翻喺三藩市。睇到過去呢6個月裏邊咧，好多所謂叫做AI 啦嚇，人工智能人工智能咧嘅公司咧，亦都入到嚟三藩市，咁啊租咗好多嘅唔同嘅辦公室。但係我最擔心嘅其中一個問題就係，就算佢哋人工智能呢啲公司咧嚟到三藩市咧，佢亦都未必係即係請員工喎。因為佢基本上唔需要，佢嘅目的地就係少好多，係啦，代替。咁所以喺三藩市嚟講咧嘅將來嘅經濟咧係一個變性嚟嘅。呢個係三藩市嘅選民咧同埋市民咧，喺呢一個今年2026年咧，我諗我相信啦嚇。我哋對將來嘅態度咧，其實應該有個表態。點解咧？個表態就係話，其實我哋應該投資翻喺我哋嘅小商業，投資翻喺我哋嘅中等商業，然之後去理解到原來大型嘅商業咧，雖然我哋係歡迎佢哋嚟到三藩市，但係其實喺長久性嚟睇咧。以我哋嘅歷史性啦嚇，首先就係你睇得到 downtown 今日會有咁樣嘅情況咧，其實因為啲高科技公司大量嘅去喺 downtown 喺我哋嘅金融區度有辦公室，當佢哋一決定話我哋嘅呢啲高科技公司其實唔需要有員工翻工噶啦，佢哋可以 work from home 啦。疫情嗰陣時咪發生咁嘅問題咯，係咯。咁因為佢大量嘅已經喺翻我哋 downtown 嘛，一旦佢哋咁樣決定嘅時候，咁我哋咪成個金融區成個鬼城。
城咁，係啦，冇人翻工喎。啱同樣嘅呢個就係呢啲人工智能嘅公司，亦都話我哋投資三藩市啊咁樣，但係佢哋嘅投資性係咪對我哋長久性嘅經濟係真係有幫助咧？定係其實到最後尾係即係用三藩市越嚟越貴，好多人都負擔唔起，即係中等公職階層或者即係打工仔根本就已經啲屋又越嚟越貴啦，越嚟越貴，根本負荷唔到嘅。咁其實係咪應該相反性嘅去話我哋投資翻喺中等企業，投資翻細嘅企業，讓佢哋能夠成為中等企業喺翻三藩市。我而家幫緊一個餐館咧，佢係小餐館嚟嘅，咁佢寧願佢而家就喺金融區租緊一個地方，咁佢咧個業主咧就要增加佢嘅租，因為就想趕佢走，因為點解咧？佢想寧願將嗰個 building 咧去租俾一啲人工智能嘅公司，咁但係話咁人工智能公司其實都要餐館啦，佢哋啲員工要食嘢。唔需要，點解咧？佢嘅人工智能公司佢會自己本身有自己嘅所謂 cafeteria，佢唔需要你一間餐館，佢亦都唔需要支持當地嘅餐館。因為對佢哋嚟講，佢希望佢所有嗰啲員工留翻喺個公司度，即係一腳都唔出去嘅，係咪？咁呢個係佢哋嘅所謂應該叫做 business model。咁呢種嘅 business model 係根本同三藩市，佢想利用翻三藩市嘅天氣。點解佢哋個個都人工智能嘅公司原因，希望翻投資翻三藩市，完全係因為三藩市嘅天氣。佢所有呢啲 data center 啊，所有呢啲即係巨型嘅嗰啲，譬如電腦係啦，電腦係需要翻三藩市個天氣。你無論點樣你就算屋崙大火、南加州大火，三藩市仍然天氣都係咁好嘅。佢點解佢唔可以搬到去 Texas 或者其他地方？因為佢哋有 hurricane， 佢哋有 flood， 佢哋嘅嗰啲所謂叫做infrastructure 啊。係冇辦法能夠保障到佢哋嘅潮濕啊，或者太過乾啊。冇錯啦，佢哋冇辦法去protect 到佢啲 infrastructure， 佢啲 computer 啊，佢啲 technology 嘅 infrastructure。同埋人才，冇錯。呢度三藩市最多就係因為已經 all these years 好多人已經係人才，或者一代傳一代，佢哋都係入呢個 University 高科技嘅 training，同埋好多學校係啦，好多學校啊，好多 training 啊，已經喺翻三藩市。基本上其實佢哋慳好多錢，佢哋唔需要 relocate， 你每一個員工要 relocate 都係一筆錢嚟嘅喎。咁所以佢哋知道佢喺翻呢度揾到佢哋需要嘅員工，所以我諗大家應該自豪三藩市係一個好好嘅城市，但係同樣嘅就係因為咁樣，我哋要支持翻我哋啲三藩市本地嘅生意，小商業又好或者中等企業都好，同埋仲有一樣就係，其實我覺得應該有個平衡性嘅，就係幫助我哋小商業同埋幫助我哋中等商業咧，變成其實可以吸引更加多嘅遊客。我覺得downtown而家咧，其實最大嘅問題係唔夠遊客。咁對啲亞裔嘅小商業嚟講啦，係咪先？咁會唔會影響到一啲譬如話餐館啊、超市啊、連鎖店啊，有冇啲好與唔好嘅地方咧？即係如果佢哋超過1000個員工，佢嘅收入又係10億，即係one billion 嘅個瑞士拆翻三藩市，咁佢自己本身呢個財管係又兼且佢嘅收入係超過100倍嘅中等員工嘅收入。咁就可能係佢啦。咁但係其實我睇得到咧，即係講翻即係華人啦，再加埋移民咧，我可以坦白講就係大多數咧，好不幸就唔會俾呢個稅嘅。我有啲人同我講笑就話，我寧願可以俾得起呢個稅啊。係1%，你話即係10億嚟講1%亦都冇多。咁嗱，講到呢度啦，咁你話如果大型公司將呢個成本咧，如果轉俾消費者，咁一啲仲算唔算一個保護 working family 嘅政策？我真係比較尖鋭嘅問題。我又唔覺得太尖鋭喎。Okay. 我覺得應該咁樣講嘅話，如果佢哋嘅即係其實咧，我知道好多小商業咧，即係喺三藩市咧做生意咧，就係佢唔夠，即係佢哋賣嘅嘢啊，冇辦法個成本對佢嚟講太高，咁所以個價格咧冇辦法同呢啲大型公司去比啊，即係 Amazon 又好 Target 都好，佢就算買同一對鞋啊或者同一樣嘢咧，佢小商業啊嘛，佢成本係高噶啦，咁所以佢嘅價格又要高，佢冇辦法能夠相比。如果喺咁樣情況之下咧，咁即係話我哋嘅消費者可以自然嘅去翻即係小商業
或者三藩市嘅中等商業去食飯又好啊，娛樂又好啊，消費又好啊，買嘢都好啊。咁我覺得其實呢度亦都係讓我哋嘅小商業同埋中等商業就更加能夠能夠有比較。咁其實呢啲 Measure D 所收翻嚟嘅稅，佢點樣可以 apply to 我哋呢個三藩市嘅收益咧？你睇得到嘅，即係羅偉市長成日都話，我哋冇錢啊，我哋赤字啊，我哋又要有呢個 $1 billion咁啊，即係呢個 deficit 啊咁樣咁，但係其實所以佢又要減裁員啊咁樣，但係其實可想而知嘅時候，裁員嘅時候，咁即係話三藩市市政府就更加少嘅員工去提供俾大家所需要嘅服務。如果我哋今日覺得我哋嘅清潔街道即係或者安全街道安全我哋覺得係有缺乏嘅，我自己覺得有缺乏啦嚇，我哋應該做得更好嘅。咁喺可想而知，當你裁員嘅時候，就咪更少人做呢啲工作嘅時候，就更加個問題啦。當然市政府嘅運作可以更加嘅有效率，應該係繼續上升。但係同樣嘅無論你點樣有效率都好，當你裁員到一個地步，就冇人做嗰啲工作嘅時候，咁即係話就冇能夠提供到市政府應該提供嘅服務啦。咁仲有唔單止係咁啦，其實三藩市亦都提供一啲醫療保障啦，我哋嘅公共教育啦，仲有我哋其他好多唔同嘅一啲福利啊，都係為咗我哋。其實好多華人社區都係受到呢啲福利嘅，即係老人家啊，嗰啲租客啊，同埋小業主啊，其實好多人都即係喺仲有小商業啊，即係小商業咧暫時嚟講咧喺三藩市咧，如果你嘅小商業咧，你嘅總共收入啊，即係 gross receipt 就唔超過5 million，你係唔需要俾所謂即係 gross receipts tax 喺三藩市。OK。咁即係話，但係當佢哋唔俾。咁所以我哋就係想要求呢啲大型嘅公司俾咯，因為個目的就係話，小商業其實唔需要咁樣俾，因為小商業已經好辛苦啦。係500萬以下根本上就係監管啦。係啦，咁嗰啲其實佢哋唔需要俾呢啲所謂 gross receipts，咁但係而咁樣仍然都要市政府嘅時候嘅呢啲運作都要人即係都有收稅嘅繼續去支付啦。咁所以咁嘅情況之下咧，要求大型公司去嚟俾呢個稅嗱，但係有一樣嘢其實我哋都講笑啦嚇，咁樣講啦。其實咧呢啲總裁，即係你如果你諗深一層，如果佢真係要避開呢個稅咧，好咯，咁你唔好俾100倍以上咯，你俾99% 以上咯，以下咯，係咪先？即係加翻中間嗰啲人嘅人工高啲，得唔得？又或者係啦，又或者加翻中間嘅嗰啲人工高少少啦。其實真係個意思係咁樣㗎，即係貧富懸殊太深，即係你想將嗰個懸殊其實係點樣可以令到等佢自己諗下點樣將佢拉近嚇。咁你認為而家三藩市最大嘅問題係咩咧？缺錢啦，定係即係定係嗰啲用錢嗰個方法係咪錯咗咧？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就係三藩市嘅市政府嘅角度嚟講，喺我哋喺頭先好似啱啱話，即係特朗普又要削減我哋醫療保障，又要削減我哋公共教育，但係所有嘅市民所要求市政府繼續嘅提供呢啲所有唔同嘅福利，喺咁嘅情況之下，一定要有收又有減噶啦，因為我哋其實喺三藩市啦嚇，即係淨係講醫療保障啦。上一年我係主席啦，就將400 million 儲埋起嚟，因為我哋知道即係可能特朗普會削減我哋嘅醫療保障，但係我知道係唔夠嘅。點解咧？因為淨係三藩市嘅醫療保障以聯邦政府嘅資助嗰個資金咧係1 billion 一年。係1 billion 以上嘅，咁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市政府根本冇辦法去負荷到。如果特朗普繼續咁樣減落去，咁啲人亦都需要醫療保障嘅喎。咁邊個俾咧？但係特朗普能夠削減咁樣醫療保障，但係亦都削減咗呢啲大型公司所有嘅嘅稅。咁我哋就覺得呢個一定要平衡翻呢個稅收。咁講得好好。咁我哋都最近都見到，譬如啲醫療嘅，譬如白卡啊，或者嗰啲食物援助啊，甚至嗰啲家居護理啊，咁其實喺呢1-2年其實都變得好大。你覺得
簡單嚟講，呢個 Measure D 如果真係過咗，對呢啲會唔會有幫助咧？定係話嗰啲其實都係啲 federal 嘅嘢，唔會有幫助咧？有幫助，因為喺當地嘅我哋市政府咧就會提供有幾樣嘢。第一係幫助啲人咧計，而家咧特朗普就改變咗紅藍白卡醫療保障，你一定要每6個月，如果你唔係退休年齡以上咧，你每6個月你要提供到你係揾緊工嘅，或者你係有做緊工嘅，咁你先至可以接收到呢啲福利。咁好多人就話：哇，我係新移民又好，或者我係唔識得講英文啊，或者我英文麻麻咁樣，咁我需要有人幫我，即係揾工又好啊，申請工又好喎。咁市政府其實有咁樣嘅，唔單止有員工幫到你去申請啦、填表啦，咁仲有員工係去幫，仲有免費嘅私立大學，變成你可以即係學煮嘢又好啊，學酒吧又好，即係調酒又好啊，或者清潔又好啊，咁或者湊 BB 又好啊，即係免費私立大學亦都係幫你揾到份工。但係呢啲所有呢啲福利係三藩市市政府提供嘅喎，即係唔關 federal 啲分定啊，係啊。咁所以如果聯邦政府又削減我哋嘅醫療保障，三藩市市政府又要去保障翻呢啲醫療保障，唔單止又要再另外提一筆錢去免費私立大學又好，或者佢有員工即係市政府員工去幫你填表又好，或者幫助呢啲非牟利機構識得講中文嘅，或者識得講呢啲西班牙文嘅，去幫助你去申請，咁呢啲係市政府三藩市市政府提供嘅。當我哋要削減呢啲經費嘅時候，咁我哋嘅市民又可以去邊度攞到援助咧？咁就係一個好痛苦嘅一個情況。如果 Measure D 通過啦，咁通過咗之後咧，一個普通市民會即刻見到有啲乜嘢效果咧？或者譬如醫療嗰方面啊，或者會唔會係見到話譬如醫院唔會裁員啊，或者啲長者服務會即刻唔會削減少少啊，或者會唔會見到有啲即刻回饋到呢個三藩市嘅普通市民咧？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因為我坐住呢個位，即係一個主席啦，即係財政主席啦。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如果喺6月2號呢個 D 提案通過咗之後，我相信因為6月咧係三藩市我哋一個財政預算嘅一個過程。係啊。咁當6月2號如果 D 提案通過嘅時候咧，我諗我哋會喺6月嘅時候做出一啲好唔同嘅決定。點解咧？雖然 D 提案當呢個如果係通過，佢嘅呢個稅收嘅改變會到2028年先會正式嘅改變，即係我哋有2年嘅時間，即係年半嘅時間。年半時間 OK。咁但係即係話，我可以喺年半嘅時間，我可以睇得到我哋儲起嘅錢，可以點樣運作，讓我哋能夠渡過呢1年半嘅難關。就算特朗普點樣再減我哋都好，我可以諗點樣將呢筆錢去運作，等我哋減少裁員，等我哋繼續提供醫療保障，等我哋繼續有食物券嘅保障，讓我哋渡過呢1年半嘅難關。因為我知道，就算因為仲有就係2028年嘅時候，我希望係總統大選啦嚇，希望有個改向，兼且到時候呢個 D 提案嘅嗰啲稅收就會入到嚟三藩市嘅呢一個預算。咁當然其實我諗我個角色同好多人都唔同，因為我可以一個角色就係以三藩市嘅財政委員主席嘅一個身份嚟講話我可以幫你睇住盤數，我知道呢一筆錢會撥到去醫療保障，去幫我哋清潔街道，去支持我哋啲長者或者青少年嘅項目。咁當然呢個係一個我哋嘅責任啦。咁亦都係因為咁樣，我亦都覺得係其中亦都係選民同埋市民應該以佢哋嘅態度去物質我哋嘅官員啦，佢哋嘅點樣去能夠去即係繼續去清潔街道啊，即係保持我哋嘅安全、公共安全啊。咁呢樣嘢其實我覺得係市民會應該係可以繼續睇得到嘅。啱，所以點解你上呢個數嘅就因為我唔係揾其他 supervisor，因為就係你係睇住條數嗰個人，咁所以咧就 make sure 我就嗱，如果通過咗嘅話，咁你要睇住盤數 make sure 啊，大家係真係 apply to 我哋市民同埋中小型商業咯，係啊，咁樣啦就咁可能會去國會咁希望今次嘅競選啦，可以令到你將我哋三藩市喺國會嗰度更加 shine 啦，更加幫到我哋啦。咁希望我哋呢啲三藩市人可以繼續即係開開心心喺度生活啦。希望如果我哋當選國會議員咧，我哋將會喺2027年嘅時候，即係進入國會啦。咁即係話可以俾到我哋一段時間咧，即係
以聯邦政府去為即係三藩市爭取翻聯邦政府嘅一啲福利啊，帶翻嚟三藩市。咁啊，呢個亦都係我哋點解我哋會競選嘅原因。多謝晒 ，thank you。OK，遲啲再同你傾過。好。好。